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哋當初咧嚟英國租樓嘅故事嘅。咁講翻少少基本資料先啦。咁其實咧我哋係2019年咧嚟英國嘅。咁嗰陣時咧就仲未有疫情啦，咁同埋 BNO Visa 咧都未出現嘅。咁所以咧我哋嚟嘅時候咧，可能喺租樓上面咧競爭咧就冇咁大。咁同埋我都覺得咧我哋嗰陣時租樓嘅程序咧都係比依家咧係簡單得多嘅。咁其實我哋咧就係以一個2人家庭嘅身份過嚟啦，我哋冇任何小朋友啦，同埋寵物嘅。咁相對嚟講咧，租屋嘅難度咧都係低啲嘅。咁我就首先講一講啦，我哋喺嚟英國之前呢，為咗租樓咧做咗啲咩準備？咁其實咧，我就喺我哋真正離開香港大約幾個月之前呢，就上網咧見到我哋依家住緊呢一個屋苑嘅網頁嘅。咁當時咧睇完佢屋苑資料之後咧，咁都覺得呢度幾適合嘅。不過嗰陣時其實呢個屋苑咧都係啱啱落成嘅啫，咁所以嗰陣時都唔係太知道啦。我哋真正過到嚟嘅時候咧，係有冇得喺呢度住嘅？咁我喺我哋離開香港前幾個禮拜咧，咁就有 email 去聯絡翻呢度嘅 agent 啦。咁因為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就淨係 for 租住嘅啫，係唔會有任何單位咧係可以俾你買嘅。咁佢哋咧就會有一個團隊啦，就專係咧去處理呢一啲嘅租務嘅。咁因為咧我哋都想喺我哋到埗之後啦，盡快可以去睇樓，然之後盡快咧就可以搬入去咁樣。咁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咧，佢哋就覆翻我咧，就叫我打電話咧先可以預約到個睇樓時間嘅。咁嗰陣時我都覺得哦，算啦，冇乜所謂，咁我哋到時到咗先至打電話嚟啦。咁我喺出發之前咧就已經上網咧 book 定咗頭嗰5晚嘅住宿。咁當時咧就好天真咧就覺得其實5日時間去揾樓應該 OK 啦。咁所以咧就淨係 book 咗5晚。咁嗰陣時就揀咗咧，其實係一間 pub 樓上嘅 bed and breakfast 咁樣。咁主要咧揀嗰度咧就係因為佢價錢都幾平啦，咁同埋又唔算離市中心好遠。咁我就覺得我哋揾樓嘅話咧應該都會幾方便嘅。不過其實佢間房咧都真係幾細嘅，咁同埋咧上上落落咧都係要行樓梯啦。咁同埋咧其實樓下咧係一間 pub 啦，即係間酒吧咁樣啦。星期六日咧嘅夜晚基本上咧你冇去到凌晨4、5點咧都係冇得瞓嘅。不過嗰陣時咧就冇諗咁多啦，純粹就睇價錢做人啦。因為覺得之後入伙咧一定會有好多錢需要使，咁都唔想咧就話開頭住嗰幾日嘅 B&B 就要使咁多錢嘅。咁之後咧我就會以一個 timeline 嘅形式啦，咁就同大家講一講咧我哋到埗咗之後10日咧係做咗啲咩嘅。到埗嘅第一日咧，其實我哋去到個 B&B 度放低晒所有嘢啦，食一食嘢之後咧，我就已經即刻咧開始要打電話俾啲地產啦，咁就去預約翻呢啲睇樓嘅時間嘅。咁當初咧我自己咧就冇再揾翻呢個屋苑啦，因為都覺得其實佢個租金咧係有超出我嘅預算嘅，咁就想試下睇下咧可唔可以揾到啲平少少嘅選擇啦。咁我就自己咧喺 Rightmove 啦同埋 Zoopla 上面咧都有揾翻啲唔同嘅盤嘅。咁嗰陣時咧就揾到一個咧喺一個地區咧叫做 Digbeth 啦。咁其實 Digbeth 咧都係離市中心非常之近嘅，算係一個發展中嘅地區啦。咁其實佢嗰度咧有好多舊嘅工廠咧，依家係一路拆卸重建緊嘅。咁某一啲工廠咧入邊就可能活化咗少少啦，就變咗做一啲畫廊啊或者係藝術嘅中心咁樣。咁我揾到嗰個屋苑咧都算係新落成嘅，咁但係因為佢位置上咧可能冇我哋依家住緊呢一個咁正宗啦，咁所以個價錢上咧就係平少少。我記得嗰陣時大概係600零700磅左右1個月咁樣。咁我第一日咧就打電話俾其中一個咧有放呢個盤嘅 agent 啦，咁就想約一約時間去睇樓。咁我哋嗰陣時咧都成功咧約到佢哋第2日咧就去睇樓啦。咁於是咧到咗第2日啦，咁我哋咧就去咗 Digbeth 嗰個屋苑外面咧，就等個 agent 過嚟啦。咁但係點知咧等咗一段時間咧，佢都冇出現喎。我都唔記得係佢打俾我先定我打俾佢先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話俾我聽咧，原來咧佢唔係想俾我睇呢一個盤喎。咁我就唔知道咧係咪電話溝通上面咧當初有少少嘅誤會啦。咁佢就以為咧我哋想睇另外一間屋喎。咁其實另外一間咧，如果大家喺 Birmingham 附近住嘅話咧，應該會知道市中心嗰間 Tesco 喺邊
邊度啦。咁其實咧就係位於一條好旺嘅購物街，就係 New Street 啦。咁其實佢要帶我哋去睇嗰個單位咧，就係位於 Tesco 咧嘅樓上嘅。咁其實咧喺 Digbeth 行過去咧，差唔多要20分鐘嘅時間啦。咁嗰陣時咧，佢仲有少少好似埋怨我哋點解去錯地方，跟住咧佢就喺嗰個單位等我哋啦。我哋就老遠咧喺 Digbeth 咧要急急腳咁樣咧行翻去 City Centre 嗰度揾佢嘅。咁我哋行緊嘅途中咧，佢仲要係咁打電話咧嚟催我哋啦。咁所以其實成個氣氛咧已經唔係幾好啦。咁去到咧睇嗰層樓啦，咁其實可能佢都比較舊少少啦，咁都冇乜話有執過個單位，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就唔係好乾淨咁，所以咧其實都睇一睇咧，我哋已經覺得咧唔會有興趣住喺度，咁好快咧就走咗啦。咁我哋嗰日睇完嗰個單位之後啦，就喺市中心附近周圍行啦，咁就行下咧就嚟到呢一個屋苑啦喎，因為嗰陣時咧我哋就覺得其實呢度個租金咧咁貴都唔知道啱唔啱我哋啦，咁但係嗰一下又覺得其實睇下都冇壞啊，唔使一定要租㗎。咁我哋咧就入咗去個管理處嗰度啦，就問佢哋如果我哋想睇樓可以點樣樣啊？咁佢就俾咗個電話號碼啦，咁就叫我哋咧打電話咧去約翻時間睇樓嘅。因為其實咧我入咗去個管理處之後咧，其實已經大概睇到佢個環境係點樣啦。咁其實佢實際環境咧同網上啲相咧都幾吻合嘅，咁我都覺得其實個環境都算幾唔錯喎。咁於是我哋嗰晚翻到 B&B 咧，就即刻咧就打電話去佢哋個 office 啦，咁就約翻佢哋睇樓嘅。咁其實咧可能嗰陣時咧都唔算係好多人租樓啦，咁我哋都約到咧第二日咧就可以去睇啦。咁於是咧就嚟到我哋到埗之後嘅第3日啦，咁我哋咧就真正咧就嚟咗呢一個屋苑嗰度睇樓啦。咁佢都有問我哋咧有冇話諗住係租幾大啦。咁因為我之前咧就有喺佢哋個網度咧睇咗大概有啲咩類型嘅單位係可以租啦。咁我就同佢講話我哋想睇 studio 同埋一房單位嘅。咁因為當時呢個屋苑咧係新落成嘅，咁所以其實好多單位咧都係未有人住過啦。咁所以咧其實入邊所有嘢咧都係好新淨嘅。咁我哋第一個睇咧就係睇咗個 studio 先啦。咁其實佢整體面積上咧都唔算太細嘅，咁只不過咧佢就係一入門口嗰個位咧，左邊咧就已經係張床，咁然之後右邊就係廁所啦，咁然之後再行前少少咧就係一個廳，再加埋開放式廚房咁樣。咁佢就完全除咗廁所同埋個儲物室之外咧，係完全冇任何其他間隔嘅。因為我哋當時咧都知道咧，我哋之後會成日煮飯嘅，咁都會覺得咧，如果其實廚房同睡房冇間隔嘅話咧，其實煮食嘅時候嘅油煙啦同埋氣味咧，完全咧係喺你個睡房入邊咁樣嘅喎。咁所以我哋咧都覺得唔係幾好啦。咁同埋佢哋嘅儲物空間咧都比較少。咁例如係雪櫃嗰啲咧，其實咧佢都淨係 half size 嘅啫。咁如果我哋成日煮嘢食嚟講呢個雪櫃咁細咧，都真係幾唔方便嘅。咁於是我哋睇埋個一房單位之後咧，就決定我哋想租個一房啦。咁睇完之後咧，個 agent 都有話翻俾我哋聽，如果想租一房嘅話咧，大概係幾多錢嘅。咁我自己原本咧喺嚟之前咧都有對於我哋喺租金上面咧作一個預算啦。咁就希望可能600零700磅之內咧可以搞得掂嘅。咁當時咧佢話俾我哋聽個價錢咧就係大概係800至850磅左右。咁詳細咧就要佢翻到 office 咧 confirm 咗之後咧再話俾我哋聽嘅。咁其實佢呢一個價咧比起我哋嘅預算咧差唔多係多咗成100磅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其實呢個屋苑嘅整體環境咧都唔錯啦。除咗係佢嚟緊會起第2期，可能會有建築上嘅噪音之外咧，其實內部環境因為係真係全新第一手咁樣住啦，我自己咧就有少少潔癖嘅，咁就會覺得咧好想住一個全新嘅地方咁樣。咁同埋其實呢個屋苑嘅位置咧都好好啦。咁我自己嗰陣時咧就有計一計翻條數啦。咁其實發現原來超出我哋個預算少少咧，我哋都係仲負擔到嘅。咁同埋講真，我哋喺屋企入邊嘅時間咧咁多啦，都會想咧住一個我哋覺得舒適啊滿意嘅地方。咁我哋依家諗翻咧都非常之慶幸我哋當初咧係揀咗呢度租嘅，因為其實過去嗰1年咧疫情期間，我哋留喺屋企嘅時間咧幾乎係99% 嘅。咁如果咧嗰陣時係租咗一間我哋冇咁滿意、冇咁舒服、冇咁乾淨嘅屋企嘅話咧，過去嗰1年咧應該都真係會幾唔開心嘅。咁所以呢一個超出預算少少嘅每個月100磅咧，其實我覺得完全係值得嘅。
咁我哋嗰陣時咧就決定咗，好啦，咁我哋就租呢度啦。咁佢就叫咗我哋去附近呢個 agent 個 office 嗰度咧去交翻呢一個申請啦。嗰陣時咧就 check 翻我哋嘅 passport 啦，咁同埋咧就交翻個住址證明啦。因為當時我哋啱啱先嚟咧就冇任何喺英國嘅住址證明嘅，咁佢哋話咧其實喺香港嗰個咧都 OK，咁我哋咧就交咗喺香港嘅銀行月結單咁樣。咁第4日嘅朝頭早咧，我哋就已經收到一個電郵啦，就話個業主咧就已經接受咗我哋嘅申請啦。咁佢喺個電郵入邊咧都有詳細嘅步驟啦，話俾我哋知咧我哋下一步要做啲咩嘅。咁我哋下一步咧就係入翻呢個 holding deposit 啦。咁多數咧就會係等於1個禮拜嘅租金嘅。咁呢一個 holding deposit 咧係可以計埋落去咧，我哋到時會俾嘅第1個月租金啦，同埋成個單位嘅按金嘅。咁佢喺個 email 度咧都有條 link 啦，俾我哋 click 翻入去咧，咁就要我哋交翻一份咧 online 嘅 reference form 嘅。咁呢份嘅 reference form 咧就要填翻你自己嘅工作上面嘅資料啦，一啲收入啊，同埋可以聯絡到你上司嘅方法嘅。咁如果咧係冇 reference 嘅話咧，咁平時多數啲業主咧可能都會收翻你大概6個月啦，或者1年嘅預先俾嘅租金。咁呢樣嘢咧就要自己咧再去同業主去商討翻啦。咁去到第5至第8日啦，咁當中咧就包含咗一個 weekend 嘅時間啦。咁我都一路有同負責嗰個 agent 咧就有 email 聯絡啦，咁睇一睇咧我哋成個申請嘅進度係去到邊嘅。咁因為我哋當時咧都想盡快可以搬入去啦，唔想咧再喺住宿上面咧去使咁多額外嘅錢嘅。咁佢咧其實都有講翻俾我哋聽咧，大概係邊一日可以入伙啦。但係其實一切咧都係視乎咧嗰個 reference check 嘅。咁如果喺 reference check 上面有啲咩問題咧，都有機會咧係租期開始咗之後咧，我哋都未可以入伙嘅。咁我哋嗰幾日咧，除咗等待之外咧，就係去咗附近唔同嘅地方啦，去格下價。對於一啲我哋即將會買嘅家庭用品啊、食品等等咧，就睇下邊度買會平啲咁樣。咁我頭先都有講啦，我哋開頭咧其實淨係 book 咗5晚嘅 B&B 啫。咁我咧喺嗰度咧已經住到有少少辛苦啦，同埋覺得佢夜晚真係有啲嘈。咁於是咧，我哋就另外咧就 book 多咗4晚咧，就轉咗去另外一間酒店嘅。咁時間一跳咧就跳咗嚟第9日啦，咁即係咧我哋入伙之前嘅一日啦。咁我哋咧就喺晏晝4點嗰陣時咧，先至收到佢嘅 email 咧，就話我哋可以簽約啦。咁喺英國咧，大多數咧租樓簽約咧都係喺網上完成嘅。咁佢就咧 send 咗一份 digital form 咁樣啦，我哋就自己各自咧就要喺每一頁下邊咧簽名。咁當然咧都係一個電子嘅簽名嚟嘅。咁其實計翻啦，由我哋真係交咗嗰個 reference check 啦，到佢真正咧肯同我哋簽約咧，如果唔計週末嘅話咧，其實係用咗3個工作天。咁其實咧，我覺得都算係幾快噶啦。咁當我哋簽完約之後咧，就要再去俾埋剩翻嘅第1個月租金啦，同埋按金嘅。咁其實咧嗰日咧都真係幾趕急嘅，因為其實我哋第2日咧一早咧就已經要入伙啦。咁其實佢真係好 last minute 咧先至 send 份約俾我哋簽。咁我哋咧嗰陣時仲係唔知喺個 pub 嗰度食緊嘢咁樣啦，都嗱臨咧搞掂晒個約啦。咁然之後再過埋錢俾佢咧，就可以等佢快啲咧可以去處理成件事，咁令到我哋第2日咧可以順利入伙嘅。咁嚟到第10日咧，就係我哋最興奮嘅入伙日子啦。咁我哋嗰一日朝頭早咧，就係7點零鐘咧，就已經喺酒店嗰度 check out 咗啦。咁就攞晒我哋全部嘅嘢。咁我哋嗰陣時咧就有6個篋。2、3個大袋咁樣，咁就去咗佢哋個管理處門口嗰度啦，就等佢哋開門嘅。咁嗰陣時咧，我仲記得應該係嗰個人啱啱返工咧，就要俾鎖匙我哋啦，就帶我哋上嚟我哋個單位嘅。咁我哋放低晒所有嘢之後啦，咁就即刻出去咧，就買一啲清潔嘅用品啊，即係譬如地拖啊、掃把啊、一啲清潔劑嗰啲咁樣，同埋都買咗啲咧我哋第1晚咧一定要用嘅嘢，譬如係枕頭啦，同埋可能一啲廁紙啊、紙巾啊，同埋洗手液、沐浴露嗰啲。咁然之後我哋亦都好快咁去咗一轉 IKEA 咧，就買咗啲我哋之前咧已經喺個清單上面寫好咧需要買嘅嘢，譬如係啲床單啊、被鋪嗰啲咧，我哋都係喺 IKEA 嗰度買嘅。咁翻到嚟之後咧，就嗱臨咧洗晒啲床單被單啦，希望可以喺瞓覺之前咧係可以乾得切嘅。咁同埋都好簡單地做翻一個全屋嘅清潔啦。咁其實入伙第1日咧，真係做咗超級多嘢。咁我哋最後咧都趕得切咧喺瞓之前咧有乾淨嘅床鋪用嘅。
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嚟咗英國之後10日入伙嘅故事啦。咁我知道呢，我哋呢個經驗呢，其實喺今日呢都未必真係會有啲咩參考作用啦。咁但係其實都好想同大家分享翻我哋當初經歷過嘅嘢啦。咁同埋咧都可以俾翻一個回憶嘅記錄自己。咁因為如果唔係拍呢條片呢，我都唔會特登呢走去抄翻之前嗰啲 email 啊，睇翻我哋其實呢邊一日係做咗啲咩嘢咁嘅。即係其實呢，要將所有嘢呢去夾埋喺呢10日入邊做呢，都真係幾攰啊。咁同埋成個過程當中呢，就一路都好心急啦，好想快啲完成呢樣嘢，好想快啲搬入去咁樣。咁但係其實就算係真係好攰啦，同埋好多嘢都好擔心，但係其實呢，成個過程中呢，我哋都非常之期待呢，可以真正係入伙嗰一刻啦。咁然之後呢，就開始我哋個新生活咁樣。咁都希望呢，嚟緊將會移民嚟英國嘅朋友呢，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一切呢順順利利啦，咁都可以喺英國呢開始你哋幸福嘅新生活嘅。咁都希望有一日可以同大家喺英國見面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就記得撳個 like 咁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